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多 girl 啊！今日咧介紹呢隻 melody， 我哋一齊畫下，好簡單嘅啫。首先畫咗佢成面仔，然後咧兩個大耳朵，記得畫咗呢邊之後咧就 copy 去另外一邊貼上，然後調整完之後咧，我哋畫翻去個頭頂嘅蝴蝶仔。好啦，記得每一次都要加塗層啊，然後就畫大眼仔。佢隻眼仔水汪汪嘅，所以咧我哋記住有個白色圈圈去，又，好啦，跟住咧記得轉翻顏色筆，就係轉水粉筆，因為咧我想令到佢咧變得可愛啲，所以用呢個水彩筆畫落去咧就透明少少又靚啲，個粉紅色好靚啊！好啦，加翻啲少少深淺色落去。令到佢再立體少少，跟住咧就畫翻佢個想畫翻佢個樣仔出嚟，明顯啲。用翻 Procreate 嘅筆，搞掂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畫翻佢啲紋啦，佢嗰啲。蝴蝶結嗰啲紋呢係好似個 M 字，麥當勞嘅 M 字咁嘅，咁然後填上去啦，然後就畫埋佢條裙仔，條裙仔好靚啊，腳仔喺條裙嗰度呢，記得好似菠蘿紋咁樣，中間呢好似有個拉鏈咁嘅。然後畫翻去嗰啲 M 字紋，隨意就得噶啦。搞掂，手就畫埋，鞋仔都游埋去先，鞋仔都係黑色嘅，好有型。下次試下教大家畫下 Kurumi 先，係啦，跟住咧俾埋兩個面珠燈佢。搞掂，你睇下我條裙係咪好靚呢？好啦，再見啦大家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多謝大家 like 同 share 同埋 follow 我哋啊，記得 subscribe 啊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